前來問我幸福嗎？能誠實確定的說，我走過是極其幸福的一趟，得到工作，慈祥父母在我旁，良善密友在我旁，那麼快樂地成長。或我成熟了，人學會知足，不再妄想，是愛情未滿，明白有時要耐心等半晌。心很慶幸了，人生很精彩了，就算跌倒，不會在意，有苦水送上，最多喝掉或會碰到一個伴侶，和手牽高幸福的一秒就快拍到，心裏預設的合照，沒有拍到，只當命裏開玩笑。楊太啊，呢廿幾年嚟，你一直過住一啲幸福家庭生活，但係你知唔知呢廿幾年嚟，師兄個媽咪係點樣過啊？師兄又點樣過啊？師兄個媽咪喺嗰個年代未婚生仔，又要揾食，又要湊住師兄，佢終於抵受唔住壓力，喺師兄5歲嗰一年掉低咗佢，跟咗一個男人走啊！佢一直都好自責。師兄就喺兒童之家長大，佢一直都冇屋企人，咩天倫之樂都唔屬於佢。佢有咩困難都要自己孤零零一個個面對啊！碧超，你欠傑河同埋易謙嘅嘢實在太多，你仲想我唔怪你？易謙啊，你媽咪喺邊啊？我好想見下佢啊！你帶我見下佢，等我親口同佢講聲對唔住啦。你想同師兄個媽咪講對唔住啊？太遲啦！1個月前，師兄終於認翻佢媽咪啊！但係佢哋只係享受咗3日嘅母子情啊！師兄個媽咪因為長期憂鬱，搞到身體越嚟越差，加上腦退化症，終於心臟衰竭而過咗身啊！傑河死咗，點解會咁㗎？點解件事會咁㗎？我冇諗過。易謙，好對唔住，我真係冇諗過，我會咁樣害到你哋兩仔啦，咁慘啊！易謙，楊太，咁多年嚟，我媽咪從來冇真正開心過，甚至臨死之前都帶住個問號：點解楊官當年要抌低佢？唐碧超，就係因為你嘅自私，講完一個又一個嘅大話。而家造成一個又一個嘅悲劇出嚟，傑河死咗，我而家同人哋講句對唔住，我都冇機會，我真係唔可以容忍呢啲咁嘅人喺我身邊。離婚，我一定要同你離婚。耀明。終於都真相大白啦！之前仲以為楊官忘情負義，原來係個唐碧照橫刀奪愛。不特止啊，仲要耍手段等師兄唔敢同自己親生爹哋相認，真係好過分。
因為一時自私而起歪念，後果真係可以好可怕。細佬，阿 Sam，點解你哋會上嚟㗎？白家姐，師兄，我媽咪入咗醫院啦。發生咩事啊？尋日離開咗 band 房之後，佢突然間覺得個心口翳住，之後就暈咗啦。啲人送咗佢去醫院，經過醫生急救之後醒返。醫生話媽咪個心臟有2條血管塞咗，要盡快做搭橋手術。但係媽咪好似冇晒求生嘅意志咁，點都唔肯簽字做手術。我翻去同爹哋講，媽咪個心臟問題好嚴重啊！但係爹哋點都唔信，仲話媽咪連 cancer 份報告都可以造假嘅。今次係想得到佢原諒，所以又呃佢。我嗌咗我媽咪好耐，但係佢點都唔肯做手術，佢又唔俾我通知我阿妹。我爹哋而家連見都唔肯見佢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師兄，我求你啊，你勸我爹哋見我媽咪啊！醫生話佢手術唔可以再拖，如果再拖，我可能連命都冇啊！而家淨係得你先可以救我媽咪嘅啫，師兄，我求下你啊！之前成日話嚟你屋企睇下，咁但係講咗咁耐都未嚟過，啲地方唔錯喎嚇，幾骨子啊！上次余峰話咧，你會用嗰啲舊嘅車胎啊、舊嘅紙皮翻新之後咧，砌成啲台凳凳，就係呢啲啊？係啊，我啱搬嚟嘅時候手頭冇咁鬆動啊嘛，咪諗住砌下家私慳下錢咯。反正由細到大咩都習慣咗自己嚟，落手落腳。點知揼下變咗興趣添。我諗我同你大家咁中意鬥木咧，唔係偶然咁簡單嘅，係基因遺傳。啊係啊，你咪話你媽咪咧有本日記嘅，我可唔可以睇下？可以。呢張相係1個月前影㗎，我同阿峰陪媽咪去海洋公園坐摩天輪。你媽咪同以前真係好唔同，佢嗰陣時成日都笑。爹哋啊，不如你講多啲你同媽咪以前嘅事啊。我識你媽咪嗰陣咧，仲讀緊大學，我哋屋企好窮，你爺爺係死得早。我除咗係做兼職幫自己係交學費之外咧，仲要幫補家用嘅。你知唔知啊？我每日有2餐食咧，已經好好啊！你媽咪可能知道我係窮學生啦，咁所以每一次我哋去親麵檔度食嘢咧，佢都特登咧整大碗啲麵俾我。仲有時咧，佢仲會攞個飯碗出嚟咧，就滗一大兜餸菜俾我啦，就話：誒係鋪頭賣剩嘅咋，拎翻屋企俾啲細佬妹食啦。我諗嗰陣時媽咪已經中意咗你啦，多得你媽咪嘅資助啦。咁我終於咧就捱到大學畢業，咁跟住咧去咗律師樓嗰度做實習啦，就係逼住爹哋。其實 Sam 揾過我，佢話楊太入咗醫院，今次咪做戲。醫生話佢嘅病情都好嚴重，所以無論你決定係咩，我都唔會左右你㗎。奕謙，你知唔知啊？出邊人人都話我一個最好嘅父母官，係因為我好重視倫理同埋親情。而家諗翻，你真係諷刺。我有個親生仔，就冇人理，要走去做孤兒。我最中意嘅女人就行穩如竹，一日都係唐碧照咧，害到你兩母子咁樣。佢身體有事我都唔想，你要我原諒佢，我真係做唔到。真係估唔到呢個時候
你仲肯嚟睇我？你以為我嚟關心你嘅？我嚟係想睇下你點解咁厚面皮，你仲有面目落去見我媽咪嘅？你以為你死咗，呢筆債就還咗㗎啦？定係你根本有心要我背負住逼死你嘅罪名啊？唔係，我根本冇咁諗過。我想問下你，你死咗嘅話，我點同爹哋相處啊？我點面對 Sam？ 我點面對未見過面嘅 Sonia？ 你一心求死，係咪想大家見面嘅時候都諗翻起你啊？你係咪想大家下半世都會喺痛苦同埋罪疚裏面啊？唔係，我冇咁想過，我唔想再傷害任何人。不過我覺得我應該死咯。你唔好同我講死字啊！最唔應該死嘅我已經死咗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你欠咗我嘅話，你千祈唔好死啊！你好好諗下，喺嚟緊20幾30年，點還翻俾我？啱啱阿 Sam 同我講咗，佢話楊太終於肯做手術啦。總算不枉你扮惡，咁鬧醒楊太。係咧，楊官點啊？爹哋喺我面前好口硬，話佢唔會原諒唐碧照。爹哋係顧及我感受，先逼自己狠心㗎。咁你係咪決定咗原諒唐碧照啊？我唔知啊，但我唔想親眼見到佢死啊！我唔想爹哋頭家散啊！我哋而家就好似全部混咗喺籠裡面，個個都係輸家，冇人會贏㗎。而家淨係得我有鎖匙可以打開呢個籠，點解唔用呢條鎖匙釋放大家出嚟啊？其實咧，我有去探過楊太㗎。佢做完手術之後，個精神狀況都唔錯。佢有吩咐我喺慈善基金嗰度攞100萬出嚟，以匿名者嘅身份捐俾兒童之家。咁佢就叫我唔好話俾人知，但係我覺得要話聲俾你知咯。其實我有查過啲記錄㗎，楊太佢每年都有捐好多錢。咁佢仲親力親為喺好多屋村嗰度搞啲義務補習，幫助啲低下階層嘅小朋友。佢個人比較低調，所以就好少人知。人真係可以好多面嘅。佢曾經做咗啲好過分嘅事，佢而家做善事係為咗救贖，定係咩都好啦。只要實實在在幫到人，就係好事。姨姨啊，想要馬仔，姨姨想要小人，姨姨我要兔仔，姨姨我要蝴蝶，我要先，師兄，爹哋 Sam 嚟咗啦，多謝你。唔係你，我媽咪唔會做手術，我爹哋都唔會嚟呢度。葉謙，你真係很怨人碧照。我做一名社呢份工，都係想幫分開咗嘅親人團聚。一個係爹哋，一個係細佬。我都好希望呢頭家可以再次齊齊整整嘅。我仔可以咁豁達，睇嚟我呢個做爹哋嘅都應該學識點樣放下。我只係知道欣賞人嘅優點，永遠比記住人嘅缺點開心同埋快樂好多。多謝你為 Auntie，為我哋所做嘅一切。要珍惜眼前人啊！媽咪 Sam，碧照，誒小朋友，我哋過呢邊啦，我變個魔術俾你哋睇。快嚟！
而家咁啊幾好，你面口啊都開揚翻啊！之前你個樣啊好似食咗酸梅乾咁啊！近排發生咁多事，呢段時間真係好難捱㗎。如果唔係阿峰喺身邊支持我嘅話，我未必可以同爹哋相認。總言之，今次要多謝阿峰啦。啊！我切咗啲生果啊，一齊食啊！哦，好啊，唔該 Vincy。唔使。係咧，你揾屋揾成點啊？我揾緊㗎啦，不過最近啲租係咁升，我未揾到啱。慢慢啦，又唔急嘅。嗱，我絕對冇催你搬嘅意思㗎，只不過我覺得你超好服侍，又切埋生果俾我哋食。我驚你住得越耐啊，我越唔捨得你搬啊！食你就食啦，咁多嘢講。哇，好爽啊！Vincy，我仲以為你唔會肯出嚟見我。點解你咁諗啊？上次我咁樣鬧你，我以為你會嬲咗我。其實我仲爭你一句對唔住。你唔好咁講啦。其實我明㗎，嗰陣時發生咗咁多事，你心情梗係唔好㗎啦。其實你早就同我講過，你唔會介入我同師兄之間，係我自己死都唔信，仲要聽 Marcus 講話你哋兩個有嘢，結果我錯啦。過咗去嘅事算啦，我冇擺喺心度。最緊要你知道我講嘅嘢係真咪得咯。你今日約我出嚟係咪有咩事啊？我就係知道你一直都冇呃我，所以我專登約你出嚟，就係想聽下你真心說話。你當我自私又好，咩都好啦。發生咗咁多事，我先至知道原來最值得我依靠嗰個人早就出現咗啦。對於而家嘅我嚟講，尊嚴已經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係師兄。我真係好在乎佢，我想翻返去佢身邊。但係我想知道你點諗？我點樣諗？記唔記得上次喺差館係我逼你冇得揀，所以今次我俾你揀先。你對師兄到底係點㗎？你會點揀啊？我會揀我細佬，無論以前或者依家，我都冇諗住去介入你同師兄之間。而且我已經決定咗陪我細佬過去澳洲讀書。點解我從來都冇聽師兄提過嘅？因為之前發生咗佢爹哋嘅事，我冇機會同佢講。既然而家所有嘢都圓滿解決，你又喺佢身邊，我都有自己嘅路要行。多謝你。咁多位，我已經向老 Sir 遞咗辭職信。吓？發生咗咩事啊？之前都冇聽你提過要辭職嘅。因為我細佬要過去澳洲讀書啊，咁你知啦。之前發生咗咁多事，我唔放心俾佢自己去，所以我會陪佢。同埋，因為我要就我細佬早啲過去嗰邊讀先修班，所以我會早啲離職。1個禮拜之後就會走㗎啦。我同老 Sir 講咗，佢都話 OK。老 Sir 啊，點解你唔叫余峰去由巴士可留住佢啫？咁余峰佢都想過去讀心理學啊嘛，佢咁有上進心，我攔都攔唔住嘅。你嘅 course 會讀幾耐啊？我嘅碩士課程會為期1年，不過唔知仲有冇其他深造嘅課程啱我，所以都未定㗎。我同余峰講好咗㗎啦，總之佢幾時翻嚟呢度隨時都歡迎你。余峰，你走得咁急，我都要快啲同你搞個 farewell 先得啦。你有啲咩想食㗎？你哋話事啦。我都
都係去斟杯咖啡先啊，爭取時間搞掂晒啲 report 啊嘛。阿峰，你真係決定咗辭職啦？嗯。你不如再考慮下，阿柏都好大個㗎啦，係咪應該俾佢學下獨立咧？其實陪我細佬係其中一個原因，我都想去進修下。我阿爸阿媽都好贊成㗎。但今次嘅決定，你唔覺得太過倉促、太急咩？其實我諗咗好耐㗎啦，只不過老 Sir 一直都唔肯收我封信，所以就拖咗一排，搞到依家好似好急咁咯。咁既然你一早決定咗，點解你唔同我講啊？老 Sir 一收咗我封信，我已經第一時間同你哋講㗎啦。你啊、基神啊、洗潔精都係我個好拍檔、好同事，所以咪一齊知啦。如果冇乜事咧，我出返去先。Thank you。你仲記唔記得咧？我哋啱啱出嚟做嘢嗰陣時，一出糧我哋就話要食餐蠔嘅，跟住就學人哋嚟呢度食血鴨啊！記得你嗰次着得好靚，仲專登叫我打呔嘅。點知嚟到嘅時候，個侍應話：小姐，血鴨要預訂嘅喎。幾耐啊？咩喎？咁我哋後尾叫嗰個焗釀蟹蓋都好食啊！我仲記得咧，你最中意食呢度嘅紅酒回鵝肝，我今日都專登 order 咗啊！做咩咁開心啊？咁我真係幾開心㗎！嗱，一嚟咧我簽成咗楊太嗰張單啦，二嚟你又認翻你爹哋，咁兩件事可以一齊慶祝啊嘛！啊係咯，聽日法蘭夫斯基套新戲上咯喎，我哋一齊去睇啊！呢個導演阿峰都好中意㗎嗬。啊，係啊！其實我原本諗住約阿峰一齊去睇㗎，不過佢過2日就飛，我諗應該好多嘢做，所以我就費事阻住佢啦。咁你陪我去睇咯喎。好啊。咁我訂飛啦。師兄，你記唔記得呢間鋪啊？誒，你記唔記得嗰對耳環啊？上次爭啲買咗啊！你中意嘅話，咪去睇下啦。我喺度等你啊。算啦，都就嚟開場啦，唔睇啦。家姐，我算係咁啦，你陪我過澳洲，我就陪你睇法蘭夫斯基嘅新戲。你都係想揾藉口呃家姐嚟商場買2件風褸俾你過澳洲啫嘛？最多陣間我出去睇戲啦。我想買本書先啊。咁啊，買飛先。Thank you。誒，Vincy，乜咁啱啊？咁得閒嚟行商場嘅，仲未揾到新工做咧？乜你唔知咩？你好恨簽，但又簽唔到嗰個大客楊唐碧照慈善基金，最後都係簽咗俾我而家呢間新公司。我不嬲都話 Vincy 係叻女嚟嘅，唔單止做嘢叻，對男人亦都有一手嘅。咁樣劈腿法都可以翻到之前個 ex 喎。施逸謙，你好大方啊 Vincy 絕對係值得人哋對佢好嘅，只係有啲淺薄嘅人唔識補啫。請問支出完未啊？你哋？我攰啦。OK，第日再傾過。Sorry 啊，家姐，場戲 full 晒，冇飛買啦。冇飛就算啦，我哋走啦，行啦行啦。係咧，陣間套電影講咩㗎？男女主角係邊個？Sorry， 媽，喺邊間醫院啊？好，我即刻過去，係咁。Auntie 咩事啊？邊個入咗醫院啊？二家姐，佢可能要提早生，我睇唔到戲啦，而家要過去先。唔緊要啦，睇戲幾時都可以㗎，我陪你去啊。唔
唔使啦，我自己去得㗎啦。我唔想佢哋誤會。誤會？誤會啲咩啊？頭先你喺 Marcus 面前攬我嗰下，到底係因為愛我定係幫我？我仲分到嘅。係我好傻咁樣以為，同你去翻以前去過嘅地方，做翻以前做過嘅嘢，我哋就可以翻去以前。但係原來冇可能。Sorry 啊，令你誤會咗。你對人不嬲都咁好，你唔需要同我講 sorry。係我自己冇好好地珍惜。喺我最痛苦嘅時候，會喺我身邊嗰個人係你。但喺你最痛苦嘅時候，唔係我陪喺你身邊。我仲邊有資格要求你原諒我？我根本冇嬲過你嘅。我明㗎，屋企人嗰邊，我會同佢哋講清楚。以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你可以隨時揾我。放心喎，跌過一次咁重嘅，我唔會再蠢第二次。Vincy 啊，我哋永遠都係好朋友。如果你仲想食阿媽嘅煎柳餅，隨時歡迎你翻嚟。不過你而家要做嘅係揾翻你心目中覺得最重要嗰個人。祝你幸福。家姐，細佬，咁快執好晒啲嘢啦？我本來執好晒㗎啦，不過阿媽咧就抄晒我夾啲嘢出嚟，話唔得喎，我要再幫我執過。而且佢一路執啊，仲依吟吟講咗好多關於你嘅嘢俾我聽，所以我咪嚟關心下你咯。咁你知道咗啲咩啊？上次我哋經過戲院附近，撞到師兄拖住個女仔，就係佢以前女朋友 Vincy 咧。男仔之家幾時變到咁白嘅你？家姐啊，你真係捨得一名寫份工，捨得以後唔再見師兄㗎啦。家姐決定咗㗎啦。總之我而家咩都唔會諗，一生陪你去澳洲，順便監視住你，等你以後都唔可以再偷懶。其實經過攬咗一件事之後，我成個人醒晒㗎啦，我好清楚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，你唔使再下下睇住我㗎啦。咁你一個人過到去嗰邊，人生路不熟，有家姐陪你，可以照顧下你啊嘛。家姐啊，你咁唔放心我，係咪因為我當年俾人拐走嗰件事？你好內疚，你覺得我嘅腳傷你要負責任，所以咁多年嚟，你樣樣嘢都咁保護我，加倍對我好。家姐對細佬好係應該㗎。家姐啊，計翻我出事嗰陣，你先得個10歲，你根本唔需要怪自己㗎。你10幾年嚟對你嘅懲罰實在太重，就算你欠我嘅，都已經還清㗎啦。放手俾我自己行啦，你唔需要再為我而犧牲。如果呢度有咩值得你留低嘅，我唔准你再為我而放棄。認識我，好冇？細佬，你真係大個仔啦！家姐知道。遲啲啊，我諗住請多個新人翻嚟負責打電話同埋幫求助者登記啊。而我就升呢做調查員。余峰將呢塊水松板留俾我㗎，以後呢一塊咧就係我嘅成績表。師兄啊，你同余峰係最好嘅拍檔，佢留咗啲咩俾你啊？冇啊。嚇！但係余峰今晚就走㗎咯喎，我哋真係唔會送機啊？佢話咗唔俾我哋送㗎，連搭邊班機都唔肯講。呢個係余峰嘅意思，我哋應該尊重嘅。做嘢啦。
師兄，你曾經送過一粒幸運果仁，我送返你一座幸運摩天輪，希望佢帶俾你幸福。師兄，祝你日日都享用到龍哥嘅美食。師兄，祝你同新拍檔合作愉快，成功個案大增。師兄，祝你愛錫嘅人都喺晒你身邊，以後唔會再孤單。師兄，祝你同楊官一家相處融洽，開開心心。師兄，祝你同 Vincy 再冇阻撓，永遠幸福快樂。真係有果仁㗎！邊個話你孤零零一個啊？你仲有我呢個好同事、好拍檔同埋好朋友啊！師兄去邊啊？心很慶幸了，人生很精彩了，落雨也好，一個避雨，有天戀愛了，再給照料，月滿太好，可照亮我，幸福得不得了，月月也好，可當為我。師兄，點解你會上嚟嘅？好彩你哋未出發機場啫。阿峰咧？如風話執晒啲行李啦，不過有啲嘢要買喎。佢問去邊度買？我打過好多次俾佢，都直飛留言啦。你有咩揾佢揾得咁急啫？哎呀，你唔知唔喺度賺咁多病啦。阿如風咧就冇講低，不過佢話咧陣間佢自己去機場，叫我哋唔使等佢喎。阿峰去咗邊啊？家姐姨姨吟吟話有排都食唔到心太軟喎。心太軟？仲有大把時間。唔該晒啊！你講緊乜嘢啊？點解講嘢好似你哋明我唔明嘅？唉，你人係牛高馬大啦，咁鬼遲鈍嘅。咁即係點啊？阿龍哥，阿峰今日嚟揾你啊？有啊，佢話佢澳洲嘛，所以特登嚟同我 say goodbye。佢要我整翻咧，你第一次帶佢嚟，我整俾佢食個心太軟食，哇，都唔知食得幾滋味啊！去揾你先啊，唔使，佢走咗啦，嚟啊，行去嗰邊。唔該晒，龍哥。啊。你有人問亂，還是有冬衣給我去穿？夜半時悶了，還是有無數電影可以選。心很慶幸了，人生很精彩了，落雨也好，一個避雨，有天戀愛了，再給照料，月滿太好，可照亮我，幸福得不得了，月月也好，
嘅求助者思謙，我要揾被尋者康裕峰，佢着住橫間白 T， 佢係我好同事好拍檔，更加係我想同佢共度餘生嘅人啊！哇！條友係咪傻㗎？咁戇居嘢單做嘅？咩戇居啊？佢啊肯喺咁多人面前表白啊，證明呢個男仔好有承擔㗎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都會好感動。阿峰，康裕峰，聽唔聽我講嘢啊？你唔好走啊！翻嚟我身邊啦！我哋永遠同你喺埋一齊啊！阿峰，喂，你係咪康裕峰啊？喂，呢邊啊，康裕峰呢度啊！唔好意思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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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唔好走啊！我同 Vince 冇嘢㗎。喺我最痛苦、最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喺我身邊陪住我。你先係我生命中最重要嘅人啦，知唔知啊？你唔可以走㗎。你點可以違反恩定社嘅指引㗎？我都唔係你直系親屬，你點可以用恩定社嘅名義嚟揾我㗎？我會盡一切努力，令你成為我直系親屬㗎。或會碰到一個伴侶，和手牽到幸福的一秒，就快拍到心裏預設的合照。阿媽，我諗咧家姐個篋咧，你都係白拎㗎啦。乜你覺得師兄可以留住家姐咩？輸到咯！你講緊乜嘢啊？咩賭乜嘢啊？賭下，你幾時做人內父咯？喂，你話咧前面個女仔靚唔靚啊？嗱，我第3次喺呢條巴士線度見到佢㗎啦。咁你咪上去同人搭訕咯。你唔呷醋嘅咩？呷醋？呷邊個醋啊？你啊？你慳啲啦！點啊點啊，冇嘢嘛冇嘢嘛，你小心小心。哎呀，唔該晒唔該晒啊！唔該晒唔該晒。唔使客氣。唔該。係，你企啦。喂，老友，你咪搭車㗎？唔好意思，我漏咗嘢。混吉嘅。嚟見工㗎。余峰，點解你喺度嘅？你唔係去咗澳洲讀書嘅咩？係我千辛萬苦揾佢翻嚟㗎，都算係我本年度最成功嘅陳名個案。咁你係咪唔走㗎啦？師兄，你都鬼馬啦！你哋兩個幾時攤着㗎？係咪有人嚟見工啊？嚇？係啊，劉 Sir，你會請翻我個可？咁啊，要睇你個表現會唔會比其他嚟見工嘅人更加出色咯？吓？我同阿峰不嬲係最佳拍檔嚟嘅喎，咁而家比以前更加有默契，點會有人出色過我哋啊？咁呢樣嘢我又冇得異議嘅。哦，咁即係請翻余峰啦！請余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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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請。唔該，我想揾人㗎。
你唔係曾生？你點知我姓曾㗎？我哋見過面㗎啦。你話你係複製人，想我哋幫你揾翻你爸爸啊嘛。你哋見過我個仔啊？係咪同我一模一樣樣㗎？我就係複製佢嘅爸爸。假使天使前來問我幸福嗎？能誠實確定的說，我走過是極其幸福的一趟，得到工作，慈祥父母在我旁，良善密友在我旁，那麼快樂地成長。或我成熟了，人學會知足，不再妄想，是愛情未滿，明白有時要